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Wing。今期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嘅話咧，香港朋友仔點樣喺中山辦理中山嘅城鄉居民醫保。咁第一樣咧，我哋所需要咩材料啦嚇？咁第一個就係我哋一個港澳居民嘅一個居住證啦嚇。第二個就係中山嘅本地嘅一個銀行卡啦。咁包括有中行、中工、建農四大銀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第三樣嘅話就係我哋港澳居民一個通行證，亦即係我哋嘅回鄉證啦。咁第二個嘅話咧係辦理流程啦嚇。咁辦理流程嘅話，我哋係分線下同埋線上嘅。咁線下係點樣呢？只需要我哋帶齊所有嘅資料啦，嚟到咧居住地鎮街嘅醫保服務窗口啦，或者係社區便民中山參保登記表。當場完成參保登記就 OK 嘅啦。咁線上係點樣登記呢？嚇，線上嘅話用我哋手機咧關注呢個中山醫保公眾號，然之後點擊呢個城鄉居民參保登記，將我哋嘅資料登記入去就 OK 嘅啦。咁而繳費係點樣啦？嚇，繳費嘅話就係搜索微信啦，然之後我哋揾呢個粵稅通小程序，然之後點擊我的醫保。然之後咧就喺城鄉居民社保嗰邊咧完成繳費就 OK 嘅啦。咁而參保嘅嗰個費用同埋呢個參保時間係幾時啦嚇？咁我哋每年嘅話咧就係9月1號至到12月31號咧就繳費嘅一個時間嚟嘅。咁又係第二年嘅4月1號咧就開始生效嘅啦。咁費用大概幾錢呢？就係809蚊一年。咁第四點咧就係領嗰個社保卡啦。咁參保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去參保嘅銀行網點申領就 OK 嘅啦。咁以上亦都係我同大家分享點樣辦理個醫保一個全個流程啦嚇。咁大家有啲咩唔明嘅話，都可以喺評論區咧留言或者係 WhatsApp 我嘅。咁下期嘅話，我再會分享更多嘅灣區資訊。下次見。